Hello，大家好啊，又係阿賢啊。咁今日咧，我哋有一個全新嘅居屋，咁啊做完個裝修，大裝修啦，連埋全套嘅家私嘅，咁啊起咗貨，咁啊同大家做一個簡單嘅分享。咁嚟到呢度咧，就係喺油塘嘅高雲苑 A 座一個兩房嘅單位，咁實用面積有489尺，係啦。咁今日就同大家睇睇究竟我哋而家做完之後個效果係點樣嘅。係啦，咁啊入咗呢個單位嘅大門口嘅右手邊咧，我哋就做咗一個獅子櫃啦。咁呢個獅子櫃嘅下半部咧，係其實係一個鞋櫃嚟嘅。咁啊，你見到其中一個開口咧，就係喺大門嘅方向啦。咁跟住下邊低嘅位置咧，都係鞋櫃嚟嘅。咁所以我哋打開咗咧個櫃底咧，我哋做咗一啲疏氣喉咯。咁就保持嗰個鞋櫃裏邊唔會有啲臭味積咗喺裏邊啦。係啦，咁啊呢度仲有個台面。咁啊，背面咧就做一啲條紙嘅牆身，咁啊有個玻璃嘅飾物櫃啦，吊櫃啦，同埋一個高身櫃嘅，係啦，咁嚟到呢個大門口嘅正面位置，咁就係一個換鞋凳嘅位啦。咁我哋做咗一啲牆身嘅條紙特色，連埋一啲掛鈎嘅位置。咁入到嚟可能有啲手袋啦，或者外套咧就可以掛喺度。咁上邊咧就係一啲儲物嘅空間嚟嘅，係啦，吊櫃啦，係啦，咁啊亦都有做咗一個櫃門嘅鏡身啦，咁啊有啲撳彈掣啦，打開就有啲自動嘅燈啦，係啦，咁下邊就係做咗一個儲物嘅櫃桶嘅，咁過嚟隔離呢邊咧就係個電視嘅位置啦，咁但係個電視就未裝上去嘅，咁啊配翻個條紙牆啦，咁亦都係有燈帶啦，上面吊櫃，咁下邊呢個位咧亦都係做咗一個拉出嚟嘅櫃桶，咁下邊有一啲收納咗啲電線啦、TV 線啊，或者呢啲小電器嘅影音線啦，係啦，咁就可以走呢個位置上去插落個電視度，咁就冇咁凌亂咯。係啦，咁啊行過嚟少少位置，咁啊呢個就係個梳化位啦，咁呢邊就係一個飯台嘅位啦。係啦，咁啊嚟到主人房嘅位置。咁啊，我哋幫個客人咧就間咗幅磚牆啦，做咗個房門。咁呢邊咧就做咗個到頂嘅大衣櫃嘅，按客人嘅要求啦，做翻一個高身嘅櫃門啦。咁啊，我哋逢親咁長嘅櫃門咧，我哋一定會裝拉直器嘅。咁啊，呢個就係個梳妝台嘅位置啦。咁呢度有塊鏡係收納咗喺個櫃嘅側邊嚟嘅，係啦。咁啊，上邊就係吊櫃嘅儲物空間咯，咁呢度做咗張雙人床嘅，咁啊呢一個係一個油壓架嘅，呢邊牆身咧我哋就會做咗啲電掣同埋TV 嘅天線位噶啦，咁會掛一部掛牆電視機喺度嘅，係啦，咁呢一間咧就相對叫做細房啦，咁就原則咧其實已經間咗呢間睡房嘅位置噶啦，不過嗰個睡房門咧就冇咁細嘅，原本個睡房門咧係闊成尺嘅差不多，咁我哋就做翻一個磚牆，將個睡房門咧就變翻一個正常嘅 size 啦，係啦，咁啊喺個睡房門嘅背脊，咁啊做咗一個到頂嘅衣櫃啦，係啦，咁啊呢邊就係做個單人床，咁床頭板亦都可以打開做儲物啦，係啦，床頭板上邊亦都係到頂嘅儲物空間嚟嘅，咁呢一個床頭板打開嘅時候咧，係啦，咁就可以揭開入邊啦，有啲儲物空間啦。係啦，咁就嚟到廚房位置，咁見到啦個雪櫃我哋擺咗喺廚房嘅出邊嘅，咁亦即係大門口嘅左手邊嘅位，因為冇辦法啦，呢個廚房嘅空間有限，咁我哋將個雪櫃咧就擺咗喺出邊，係啦，咁廚房咧就多咗啲空間啦，呢邊就可以擺到個大眼雞嘅洗衣機啦，嗱做翻一個 L 型嘅櫥櫃台面啦，咁今次我哋個客人咧要做高低級啦。因為就翻佢使用煮飯嘅時候個高度啦，係啦，咁啊用咗一個黑色嘅石盤，咁啊再配翻一個伸縮嘅冷熱水龍頭啦，係啦，咁喺廚房嘅牆身咧，台面牆身上面咧亦都做翻需要嘅插蘇電掣位啦，係啦，咁我哋配翻一個灰色嘅吊櫃嘅，係啦，不過今次嘅吊櫃咧就冇做拉籃啦，係啦，咁我哋地櫃咧就做一個比較深灰色嘅地櫃，係啦。咁今次呢個位咧就冇做連動門啦，因為唔係好大隻啊，係啦。咁就做兩隻櫃門咧都 OK 啦，係啦。咁啊洗衣機就擺咗喺呢個位啦，隔離就做櫃桶啦，係啦。咁喺豬食爐嘅下邊咧就做咗個蒸焗爐㗎，係啦。咁亦都係啦，蒸焗爐下邊咧
就要做翻一個散熱嘅位置啦。咁隔離就做咗一個拉籃嘅，係啦。咁呢啲調味嘅拉籃咧，而家都係必須要做噶啦，係啦，因為就慳位，好用好多啦。咁就可以講一講呢個廚房門嘅，因為而家呢一隻新裝嘅廚房門咧，即係個客人想要翻佢自己中意嘅顏色啦。咁但係咧，亦都要符合翻而家呢個居屋嘅對廚房門嘅要求嘅。咁所以我哋要做翻一個啱規格嘅防火門啦，要俾翻張防火紙俾管理處。係啦，咁我都知道管理處已經問咗業主攞㗎啦。係啦，因為佢知我哋換咗隻廚房門，咁所以我哋都要將呢個防火紙交翻俾佢哋嘅。係啦，咁嚟到廁所嘅位置啦，咁我哋呢個廁所亦都係重新做嘅。咁地下牆身磚咧都係全新啦，咁當然亦都要做翻防水層。咁我哋試過水確定冇問題咧，先至做翻瓷磚嘅。咁我哋今次咧就係幫客人就裝咗個智能座廁啦，係啦，咁做翻個鏡櫃啦，係啦，洗手盆櫃啦，左右燙嘅浴屏啦，係啦，咁值得一提咧就係因為今次高宏苑咧MIC 組裝啦，咁廚房廁所咧都講到明咧係唔準做任何改動嘅，咁所以而家廚房廁所嘅牆身咧都係原封不動嘅。係啦，咁所以就即係大家留意啦。如果廚廁嘅間隔改動咗嘅話咧，有可能犯咗呢個房屋署管理處嗰啲條例嘅。係啦，咁嚟到最尾露台位置啦。咁就之前我哋有條片咧喺開工之前，大概7月份度啦。咁睇過呢個露台嘅。咁當時個露台嘅牆身嘅乳膠漆咧係一啲內牆乳膠漆嚟嘅。咁因為呢個露台嘅趟窗咧就唔係完全密封嘅，係會撇雨嘅。咁所以我哋都建議客人咧就將呢個內牆嘅乳膠漆咧轉翻做我哋叫噴 coat 啦，就係一啲外牆嘅有防水功能嘅油漆嚟嘅。咁同而家大廈外牆嘅物料咧係一樣，咁起碼有翻個防水嘅功能先啦。咁個地台磚，咁將原本嘅地台磚咧都起咗，咁做翻防水層，然之後咧就做翻同廳房一樣嘅地磚嘅。好啦，咁今日呢一個高宏苑嘅兩房單位咧嘅裝修員工分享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咁呢個屋苑應該係進行緊室內單位啲裝修噶啦，因為頭先我哋上嚟嘅時候咧有大量嘅單位喺度裝修緊嘅，係啦。咁所以如果大家對我哋嘅片係有興趣嘅話咧，可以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因為嚟緊我哋喺啟悅苑咧喺啟德嗰度咧都有一個單位係做緊裝修，咁應該下個月左右都會起貨噶啦。咁我哋亦都會到時咧就拍片同大家分享下嘅。好啦，咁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多謝晒，拜拜。